喂，hello，喂，大家早晨啊！今日行過咩？新同坑係咪啊？正坑啊，好搭呢個巴士啊，咩巴士呢個？新同，好，哇，4K 哦，南大軍，好，今日要同呢班後生仔一齊行，好啦，OK，好，出發。林錦公路行過嚟入嚟哦，呢度開始日間。TG 7。哦，呢個位置開始日間，好。呀，行到呢度，好啦，我哋就呢度開始日間啦，呢度開始入噶啦。我嗰邊有一個絲帶喎，很空噶喎。你綁㗎？嚇，本身有啊。好啦，我哋呢度開始日間啦。好。OK。而家行到呢個位置啊，高度43。好。高度係咯。呢個位置都好行噶，好，一路都好行嘅。就佢哋喺前面。好，咁我哋就沿住地圖呢一節就冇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沿住呢條根一路上去睇下卜分嗰條坑。同阿 Otto 爭大多人支持。好。好嘅。行到呢個位置，好。呢度有一個壁，即係，哇！佢哋上到去添，幾快，你睇。靠左靠右都要翻。老牛嗰度啊，小蠔蝦，即係呢個位置，好。呢個壁都幾正式。係咯，呢度有一個壁。係啊，呢個係啊。南印東坑嘅主源啊。咩？南大刀印東坑主源。我中意。呢個係最正式嘅名。你估唔住我把流花同北。好啦，我哋嘅呢度繼續上噶啦。呢個位置7日，好，呢個地下行上嚟，啊，文錦公路，好行啊，好，就我哋就呢個右手邊順住呢個水管呢度過，好，呢度開揚啲，好，誒，南大刀印東坑。南大道人東坑喎，佢話喎，即係呢度仲有兩個未上嚟，呢個尾兩個跟翻上嚟，我哋嘅領隊，好啦，我哋就呢度繼續上。好 ，hello，好，繼續行，我哋嘅領隊呢個，好啦，繼續行 ，OK。98高度，好，呢個位置，哇，仲要好長喎，真係，好。呢個啊，邊個玩水喉？呢個位置，好，好，呢個位置就有一個水池，水壩，好，哇，呢度，你睇，好。我哋就繼續呢度過去噶啦，好，上面有一個壁，細個壁，好啦，呢個地下上嚟啊，就左手邊，好 ，OK， 好上。做咩啊？有網蛇啊！記得出聲喎，有網蛇。咪啱咯，所以即刻捉。應該多人行應該冇嘅。幾時剪㗎？冇幾耐啫喎。即係時間阿紅咯。銀康唔剪嚟㗎。銀康唔用剪㗎。哦，上到嚟啦。收水喉嗰啲人咧，揾水大機嘅。哦。上數呢條南大嗰陣東坑啊，老人。啊，要數
慢慢掃啦。要乜係咁一下俾你玩完啦！而家真係香港山間。點會啊？係咯，行得咁。行康行1000條喎。係啊，行到我真係1000條啊！好啦，呢個面呢度又有一個水潭。今次有啲。好啦，我哋就繼續呢度上去。好似嗰啲。而家呢個位置112，差唔多分園位啊。好啦，呢度有一個大石。阿歡哥喺嗰邊。我哋就由呢個地下上嚟。好，咁我哋繼續上噶啦。嗰啲仲唔係蘭花？唔係話嗰啲仲唔係蘭花？一大個波，冇波㗎。嗰啲唔係波係咪？好啦。即係斜咗啊！結咗果未啊？下面有啊！呢個又分園位。係啊。有特色沖溝睇喎。我哋呢，哇！真係睇到真係好開揚喎呢度。呢條係南大都人東坑最右園。唔係㗎，有頭先嗰條舊啲㗎。係啊，等我肚睇。咁我哋而家行左手邊呢條。係。佢喺3。真係話冇嘢睇啊！好似話係。係咯。好啦，我哋行左手邊呢條，呢個分園位。冇合理嘅。哇！呢個右手邊睇到呢個好開揚喎，你冇擺上去，真係做。係咯，咪。你行一段之後落。唔係，我哋行呢度啫，行左手邊呢條嘅，係啊。前面左邊咯，呢度係啊，呢度左邊唔係呢度喎，係呢個中間呢度喎。佢分喺呢個右手中間左邊，我哋行中間呢條。好啦，呢個呢個又係一個分園位148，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，我哋就挨咗，我哋挨咗上。咁條帶得入去啊！而家。喂，Ivan，我上次就係依個咯。我哋就呢度挨咗呢度上。右手邊一個。我淨係行呢段咗。我哋呢個地下上嚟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呢度上。OK。哇！呢度少少密啦。少少密。我都行到。係啊。即係可以走啦，點解啊？可以去玩普通箱嘅。點解？你冷靜啲好冇？我等你玩完，我聽日。即係好似你哋對我咁。你成日每日11點幾就無端嗌佢咩 Yama 咁樣，跟住又呢樣嗰樣，咩飲暖水咁嚟。呢度好似有分園會喎嚇。哇！TRN 嘅全寫人啊，應該係拉丁。哇！呢度叫乜林啊？你有冇入錯啊？想問你睇。你睇先喺呢度。我唔係喺度轉啊真。轉絲底，哇！真係好多乸真係。呢啲即係呢度咋？一路轉啊咋？哇！呢一件真係好密林。真係呢個溫下，哇！唔去啦，去一次得啦，大佬。唉，真係。呢條間要尊重啊，係麒麟哇！呢間嚟嘅。真係好密林呢度真係。呢一條啊你睇。真係好密林，你睇都睇唔到。98話㗎。好。98唔係。唔出奇啊！呢個真係分叉儀喎，162喎。加埋唔使睇都行到喎。佢第二日嚟打電話俾佢。就係呢個右手邊呢度睇啲好密林喎，左手邊嗰方面好樣好似。綁帶啊！咁我哋行邊邊啊？行右邊。呢個位我哋就行右邊喎。即係睇好似好密林，左手邊好似好虛榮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右手邊呢度上去。OK。呢個位置啊，有人指緊啊。好啦，我哋呢度有一個壁，呢度就呢度爬。呢個叫南印東壁，係啦。係咯。因為呢個唔係主角咯，呢個係林。呢個係手膊，呢個係純型嘅咁嘅啫。呢個最尾情緒價值嚟。跟住阿師就認，你唔係所有情緒價值都係好啊嘛，啱啲好嘅。好啦，繼續上。
呢度一個細細個壁揾下。好，拍緊片嘅喎，想講。係啊，我而家拍緊佢會片啊。睇嘅喎。係啊。阿師會睇嘅喎。我唔理你邊個睇啊。對網啊？唔係啲蘭花嚟講，好誇張！我冇見過咁多虎頭蜂。虎頭蜂，虎頭蜂。高葉斑蘭，好大堆啊！呢堆好正啊，但係點樣過去啊？哦。咁嚟影你落翻，咁啊咪可以叫多士嚟咯。啊，可唔可以唔好擺上 YouTube 啊？我會俾人彈咯。冇佢。你 skip 咗一段佢咪得咯？你剪咗佢咪得咯？睇完。我一定會俾人彈咯。點解啊？因為會咯。好稀有嘅咩？唔稀有㗎，即係唔係咁易，即係唔係話常見咯。點知啊？點解啊？公路。哇！佢哋兩個我有人。聽到成講佢有啲嘢嘅，但係我唔知你點解絕咗交。唔係你又知點解反咗面嘅？即係話我而家唔中意你啦咁樣啊？係啊，真係㗎？係啊。你覺得我會信咩？信唔信我都會咁答你啦。懷疑係我身上。啊！呢啲後生仔真係。但係點解阿孔會覺得同我 OK， 好。佢同我哋。而家要行前少少入頭山。哇！咁好行嘅而家。呢度有一個壁。好。而家就。呀！呢個水潭。好。你玩唔玩啊？我唔玩。唔好咁啦。好辛苦㗎，爆嗰個喺份你咁嘅心情㗎。我諗過今日唔嚟㗎。我成日放工係趌去火車站，但係我琴日按摩完拉筋又好似好翻。哇！呢首你點樣上㗎呢度？慢慢啊，拍緊片啊。好啊，A師姐。哦，得咗。Dorothy。得咗。我見佢早排又好開心 po 自拍嘅，可能出咗 po 咯。打嘢。呀！呢個地下上嚟喎。爭議性大嘅。呢度有一個壁，細細個壁。哦。啊。精華段啊，南印東坑。係啊。刀刃南坑啊！石啊！刀刃南坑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！上面仲有一個壁好似喎。哇！呢度上嚟一路都要開始爬啦，開始爬呢度。OK。兩條山。哇！即係呢個地下行前少少啊！哇！呢個幾個壁一路爬喎，真係嚇。呢邊仲好爬。係啊，你睇。有兩棵嘢啊，唔好踩到。邊有多？見唔見啊？有兩棵㗎。哦。開咗細細花。頭先係呢個地下上嚟。但係俾一大水哦，呢個尾段就要開始爬㗎啦，呢個尾段。但係會唔會刻意沖走咗？應該唔會啩？咁啊係，應該唔會啊！佢而家生咗咁耐喺度。黑雨再嚟睇咯。大浪坑嗰段我記得仲冇逼添，最開係條絲啊！呢個位置就係呢度215，好，呢個位置，好，右手邊呢度出去，好。而家行前少少喎，地下上嚟行前少少，又一個呀。哇！小心啲啊，慢慢啊。呀，呢度有一個，哦，呢個尾段咗，佢開始一路爬噶啦。哦，行啲熱門大路嘢。啊，可能係啊，我哋行石根多啲。佢行啊，頂多行啲小馬坑。小馬坑。好。黃龍去原物啦。哇！慢慢啊。師兄睇住啲
石爆喎。OK， 好好好，得，好好，唔該唔該。踩出邊嗰啲得 OK， 好，唔該唔該。掂 OK， 好。而家呢個又係一個婚宴會，217，哇，得200幾咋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咯，呢度右手邊一個，好，我哋就行呢度，直踩上去右手邊，左手邊，右手邊呢個我哋行左手邊。哇！呢個真係〜好似阿紅咁咯。Nico 話：你玩完啦，你去啦，咁我去咁。做乜要攞阿紅？係啊，佢上咗喺嗰邊。唔係我搞掂㗎啦，唔使理我。係啦，呢個因為呢度有數會都過到應該。好，分過先啊，係。只言差異。唔會掹。係啊。佢話上面開始密咯，但係唔值得去。同埋你話係咪好靚？Wilson，你問下 Annie 咯。好，嗰度。係啊，你話嚟真。OK。你要行嗰條上幼兒啊嘛。慢慢啊，小心啲啊。OK。落翻嚟，只言差異。快過復一次。好，過到。只言差異。係啊，中間過。呢個側邊過又得嘅，嗰個樹根咁掹咁上面過又得。OK， 好，好。呢堆全部都爬到啊！呢啲黃嶺南坑啊！邊條黃嶺南坑啊？黃嶺南坑嘅幼兒。上到。哦。過咗。係咪即係？冇錯啦，我都係叫嗰條黃嶺南坑嘅。係咪即係？好。嗰間屋啊，打到嚟站邊。係啊。佢鬧我哋點會鬧佢咧？鬧有得佢鬧咯。屌，你擺上網嗰啲嘢係咁噶啦。無間不歡。OK， 好。呢個都係我哋嘅領隊其中之一。講嘢，我不是領隊。跟黃。領隊上咗去啦，我行最尾。啲石都係鬆鬆地啊，都得個，都行到個。OK， 好，好掂。過嚟啫。哇！呢個地下上嚟呢度有一個壁嘅喎。喂，呢個側邊呢度上可唔可以好上啲啊？正攀都好啊，不過好多嗰啲。嚇！哦，哇！呢度有個壁。咗。哇！呢個位真係有啲難度啫。跟住咧，跟住去啊！因為我個袋有幫助啫。我個人一向後已經。OK。你清黃未啊？水岩石。唔係咩？我3隻。係啊。要執咗好耐喎。OK， 搞掂。唔可以過去啊！你。爆得㗎。希望你玩翻嗰條路。係咯，大浪條去。玩嘅嗰條藤。唔係喎，唔得咪行嗰邊咯。左手嗰條藤嘅佢要有時用，唔使用。不過就濕咗膝頭哥咯。OK 啊。我剪咗呢個先，等陣先。剪咗呢個拿先啦。可以用啲好橫啲啊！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好難行啊！屌，政府啲好細嘅，咁你冇細咩？碎唔碎啊啲石 ？OK 啊 ？OK 啊！
呢個位置哦，有一個大壁哦，大家留意下哦。就佢哋而家上緊嚟。好差嘅，左邊咧，再左啲，再左啲，再左啲。呢度啊。屌，平時都要帶繩，今日冇帶啊！佢右腳腳位係咪爛爛地㗎？呢個係啊，唔算咯，都唔係穩陣嘅都，呢個最穩陣嘅應該。喂，呢邊上呢條。哇！你有冇錢啊？我冇，我冇。好啲啊，佢都應該就用到繩。OK 喎你。好多雜草。係啊，咪雜草係啱剪㗎。咁我試下佢喎。因為爭呢兩條。揸住條繩得啦，你唔好。唔係好拋，好拋都係去唔到。等等啊！係咯，你呢個位擺腳唔得，好你頭先冇。好高啊，因為我另一邊個腳位都好差。哦，係啊，咁係你要高隻腳咁擺上，你真係好高嘅會，係咯。啊，掹住係咯，掹住繩啊！搞唔掂，我真係唔靠繩，真係上唔到。屌你咩？唔係，係佢個位拋到咧，啊，真係發唔到力。係啊。係大啲發力。咁咪雙樣等噶咯喎。我捉到嗰個。係啊。我頭先。係咪啊？我得閒先啊。唔係啊，你要包住先。吞路先，得唔得？好多雜草。係啊，雜草係啱啱我剪嘅，呢度草麻係啊，因為呢度頭先好密㗎嘛。哇！呢度都得唔得？咁窄嘅。啊，雜亂啫，雜亂。啲草揦走啊要。係啊。揦渣咯。唔係呢啲草啊，我啱剪嘅。你呢個啊？係啊，用呢個啊，穩陣啲啊。我都要攞一攞腳位先。係啊，你揾下腳位先，揸住繩都穩陣先。係啊，你頭又好，乜又好，揸住條繩先，希望穩陣啲。哦係啊，佢種嘢去到成百幾米啦，203米。游水好似冇咩水位喎。係啊，哇！即係點上嚟嘅？上嚟呢個位都。stuck 咗喺度。我有剪啊。stuck。唔係因為我背囊比較大啊，所以一定要剪啊，趴地啊。我有戴帽咧，成日都棘住背囊啊，棘住頂帽啊。過得㗎啦。剪完啊嘛，呢度冇嘢剪啊，好悶啊。大個窿。拉唔拉得翻你個人？嗰陣先。唔係佢個位呢，多數都係呢一邊㗎啦，嗰邊應該就冇㗎啦，應該。冇啊。不過佢有。係啊，你背脊嗰邊應該就冇啦，因為我頭先上嚟都係應該係呢一邊多啲㗎啦。你會唔會你個人高啲啊？你隻手長啲。哇！錘袋咧，我覺得錘袋都冇乜用。揸住條繩得啦，你唔好。唔係好拋，好拋都係去唔到。等等啊！係咯，你呢個位擺腳唔得，好你頭先冇。好高啊，因為我另一邊個腳位都好差。哦，係啊，咁係你要高隻腳咁擺上，你真係好高嘅會，係咯。啊，跟住係咯，
掹住繩啊！嘢搞唔掂，我真係唔靠繩，真係上唔到。屌你乜嘢？唔係，係佢個位拋到咧，係啊，真係發唔到力。好多雲實花，喂有蘭卡喎呢個位置哦，差唔多到又有一個分岔路哦，295。呢度又有一個壁，你睇，哦，呢度有一個壁，佢哋上緊。舊石嚟㗎，佢唔係嗰啲哇！你睇呢度又有一個壁，嗰啲石罅位嚟。哦嘛，全啲壁啊！佢話啊，快快都轉壁。你睇，OK，好，但係佢好多玩法咯。哇！呢度有一個，出入都係唔容易。哦，佢出入易，你可以成日嚟玩嗰啲資格。係啊，入都唔係好呢度難啫，唔係好難，呢個地下上嚟嘥時間，喺屋邊咁樣入。嘥時間咯，應該咁講。哇！咁黃速哇，跟住上，嗰啲馬尿河，西南又有冇啦？嗰條我叫唔上佢係一條石澗咯，點解你要行嘅？因為我要揾路落歸南咯。我哋俾人又俾人趕啊！你我唔係啊，我喺歸和出嚟。歸和嘅出界係咪足啊？呢個我哋偏離咗咯，334。好，呢個地方地下有個細細個壁，哦，上咗呢度之後，呢度有一個壁，係啊，樹根咧捐呢個樹根上去，哦，上面應該好開揚哦，而家睇到個頂，開哦人3秒鐘到啦。大佬，我等我開心3秒啊你，係啊，好好啊。係啊，嗰啲嗌你買樓嗰啲係嘛？係咪 MN 打嚟啊？打完俾 CK 又打俾你。呢個尾段啊，好，42嘅，哇！呢個尾段就行就好行，好開揚啊！不過一路爬上山，好，一路爬啦，哇！佢哋行到前面啦，真係，好啦，呢個尾段就係呢度啦，我哋繼續一路行出去嗰啲大刀人。哇！呢度尾段好啊，一路爬，哇！ OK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翻大刀人，好啊，就好507，好。到啦，好啊，好啦，到咗呢個大刀人啦，即係，其實你旁邊當下條遊園即係，誒呢啲高手真係犀利呢幾個你哋，林村正灘啊，係啦，係啊 ，OK， 好啦，落山啦，你哋繼續，老人家一齊落油金灘。你哋你要跟下我唔行得啦，我冇力嘅，正灘。你哋繼續行啊，我同嗰個咩 CK 啊，走啦，落山啦，好啦，OK。呢個就係今日嘅行路線啊，喺林村呢度落，好啦，收工啦，喺度，好啦，我而家就過翻對面，好，過翻對面搭巴士去，OK，去，你未上車咩？